因為喺嗰個即係另一個方向咧，我哋參加咗一個即係反恐同日嘅集會係。即係今次咧嗱，呢條路線由銅鑼灣行嚟中環咧，行過好多次。我記得03車開始咧，大家每年都行出嚟。但係今日咧，我係行得最開心嘅，因為今日咧係我哋行出嚟為咗愛同埋和平同埋平權，係咪啊？有一件事咧，令我好感動嘅，我想同大家分享。咁我記得之前反國民教育遊行咧，有冇人參加過啊？有冇同志朋友有參加過啊？嗰朝咧，我喺 Facebook 見到有個朋友，有個同志朋友，佢留咗一句説話，佢話：雖然我唔會有下一代，但係我哋都會為香港嘅下一代行出嚟反洗腦教育。雖然我哋同志大多數都唔會結婚，都唔會生 BB 仔，但係我哋一樣為香港嘅民主、自由、和平會行出嚟，係咪？所以有時我哋會問啲人喺立法會，我哋都問民建聯啲阿叔，如果你個仔、你個女、你個孫係 gay 嘅，係 lesbian 嘅，今日你嘅投票意向會唔會唔同呢？今日你講嘅説話會唔會唔同呢？張宇人，你會唔會講話啲人扮 gay 或者啲 gay 嘅人係扮 couple 去呃公司嘅福利呢？但係我今日想講就係，其實唔一定，唔係話我哋要有仔有孫有朋友有同事係基，我哋先至行出嚟。就正如我哋即使冇下一代，但係我哋係為香港好。你哋嘅仔女即係我哋嘅仔女，所以我希望即使冇同志朋友、冇同志家人、冇同志同事嘅朋友，都可以更多人行出嚟支持同志平權運動，好冇？今次我哋嘅主題係平等嘅工作間，啲民建聯啊、自由黨就話唔係啊，好好啊，冇歧視喎。你睇下，慢必又做到議員，明哥又大歌星啊，等咗50年，等咗40年，你噏啊，再噏啊你，噏到幾多個？其實佢哋係唔願意面對現實，佢哋連公眾諮詢都唔肯，連擘大隻眼、撐開隻耳仔聽下我哋嘅聲音都唔肯。既然係咁，我哋每逢有機會就要行出嚟，將我哋最大嘅聲音、最大嘅力量展示喺呢一班石器時代、恐龍時代嘅議員眼前同埋耳仔邊，好唔好？好！試下俾最大嘅聲音俾佢哋聽，好唔好？好！我唔會失望嘅星期3個議案被否決，因為我同大家講，運動係剛剛開始，只係一個開始。我哋嘅遊行，我哋嘅立法會動議辯論，先至令到開始啊，令到好多市民關心呢個議題。有朋友話：啊，你上電視嗰日咧，我見到面對個阿叔咧，就話：呢個基嘅搞震喺個議會嗰度咁樣。唔緊要，係引起討論、引起關注。你鬧我都好奇，你關注呢件事，經過鬧、經過傾、經過辯論，就可以令到個真相、個真況、個實況係越嚟越清楚。咁只要佢哋唔好逃避。肯見下我哋，同埋跌落嚟示威包圍我都得㗎。如果你有咁多人包圍我哋，你見下我哋係幾咁和平、幾咁充滿愛，我哋可以擁抱下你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只係運動嘅開始。聽日維多利亞公園12點鐘，我又要繼續出戰啊！對呢個明光社同埋香港家長協會，用愛去感動佢哋，唔係鬧交，而係用道理去話俾佢哋知，同志唔係怪獸。唔係異類，唔係異形，我哋都係你哋身邊嘅朋友、同事、仔女，希望佢哋能夠接受我哋，而且係唔好阻撓性傾向歧視嘅立法。我哋今次真係好克制，連少少婚姻元素都冇放落去。呢個亦都係最好嘅照妖鏡，係照到咧呢班人似人鬼唔似鬼嘅議員咧，我哋嘅議會係幾咁不堪。議會嘅部分係比我哋市民嘅部分咧係慢咗好多，個時差又好大。我哋希望一齊幫下佢哋，好嗎？好。好。應該有咩鼓勵説話俾大家？好。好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呢2位彩虹大使咧就要幫我哋做一個好重要嘅見證人嘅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喺呢一個維園起步之前咧，我哋就係
誠意咁樣咧，就係邀請咗一啲朋友。如果咧你今日有重要嘅説話要喺我哋今日咁驕傲嘅日子咧，同你重要嘅人講嘅話咧，我哋咧俾呢一個空間你。明哥有冇嘢同重要嘅人講啊？陣間講，係啊。咪你冇話俾佢有得講嘛？咪我有講啊嘛。你可以轉頭講嘅。同埋一位手語翻啲義工。